Hi，歡迎嚟到 P 仔樂園。咁今日咧，大家會發覺咧個畫面咧唔係高清 4K 嗰隻畫面，即係唔係超高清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我嘅 GoPro 咧，由於我嘅愚蠢嘅關係啊，所以出咗事。咁出咗咩事咧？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好正常啊？睇上去，其實有啲人應該已經第一下已經睇到唔正常嘅地方。冇錯啦，經過我咁聰明智慧嘅方式咧，我竟然調轉咗個電池擺㗎。咁咧。好無奈咧，我係掹極都掹唔到出嚟，係真係掹唔到噶，好痛苦啊！咁點算好咧？咁由於係咁嘅緣故啦，所以咧我就要諗下辦法，點樣可以去處理呢個問題啦。咁我上網去睇咗啲方式嘅，講嚟講去都冇人好似我咁蠢，係調轉嚿電池擺入去嘅。而係點樣呢？可能係條帶斷咗，即係電池有條帶噶嘛。咁斷咗之後係抽唔翻出嚟，咁佢哋就會揾膠紙黐佢出嚟啊。咁但係因為佢順嘅緣故啊，所以黐出嚟都係容易啲。而家呢，我係直頭係咁樣噶，係好卡住啊，係整唔到出嚟噶。所以呢，其實我已經即係我話俾你聽，用膠紙黐都係黐唔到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咁啊，上網再睇其他嘅方式啊，等等啊，講好多嘢啊。所有嘅GoPro 嘅使用守則啊、注意事項啊，係冇解釋到嘅。因此，我諗咗一個方法，就係頭先竟然俾我經過五金鋪買咗一個神器，呢個叫做 cam 尖 cam 啊。咁呢個 cam 咧，我已經去即係對比過幾個唔同嘅大細噶啦。我發覺呢個有可能係得嘅，但係個大細應該呢個啊，幾大到啊？死啦！我都唔知添。啊，125mm啊，係啦，我唔知125mm係咪講呢個地方長度？唔好理佢啦，睇下 O 唔 OK 啦。其實我好驚整爛呢嚿嘢，爛咗咧，各位，我哋 P 仔樂園就拜拜啦，直到我買到新GoPro為止啦。好，試下先。驚唔到啊？點算？我唔敢用力，係咪應該呢度用力咧？我驚爛啊！哇，出到嚟啦，好開心啊！所以咧，原來係用鉗係啱嘅，唔係用膠紙㗎。好，終於要小心啲，入翻去先，正常咁入翻去，開唔開到機先？我諗電池應該唔會死嘅。好，撳 GoPro 7，開到啦！好啦，所以咧。如果大家好似我咁，竟然係一樣咁蠢嘅話咧，可以買個咁嘅尖頭鉗可以處理呢個問題。咁但係如果啦，嗱，譬如我哋講到咧，呢度呢條壞咗咧，咁你點鉗都鉗唔到出嚟噶嘛？你會見到喺呢個時候咧，你需要揾嘅咧就係一啲好強力嘅膠紙啊，將佢黐出嚟。由於呢個位咧，其實一掹就 O K 噶啦。佢如果順嘅話就一掹就 O K 啦，就唔難嘅，用膠紙黐到出嚟嘅。咁到時候咧，你可以點樣去解決呢個斷咗呢條帶嘅問題咧？就係我會建議咧，大家千祈唔可以黐到呢啲位啦，因為你呢啲位咧係有金屬嘅接觸噶嘛，要去俾電噶嘛。咁你就可以喺呢啲位嗱幼啲嘅位置，呢度至呢度整一條咁樣咯，即係大約咁樣呢個位啊，白色呢個位至呢個位，見唔見到？喺呢度箍一個圈，跟住上邊咪留翻少少喺度抽咯，咁你咪可以自製一條可以即係攞起電池嘅帶咯。好啦，今集嘅 P 仔樂園解決問題嘅大任務咧，小心啲先，等下先，係啦，係成功咗㗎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呢條影片咧，記得讚好同埋分享，仲有咩意見喺下面留言俾我哋下次再見。啊，等等，唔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入點心都係要小心啲。其實點解我會調轉咗嘅咧？冇事啊，低 B 好啦，低 B 啊真係。